好啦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新嘅貓貓。咁由於上集本人啊就撳錯咗個掣，就 cut 咗段片俾我，咁我剪接師都冇辦法，我唔喺度，咁我哋就成本慳返啲啊，所以我哋就出咗第2集咁樣嘅。咁咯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好唔好意思哦。唉，我哋依家咧就翻出去，再整埋嗰個打靶，咁我哋就可以加拿㗎啦，咁我就加拿，我加火影啊！咁啲咁嘅，啲趣。我哋整埋個打靶，咁咪就4x8咁咯。我都唔知可以講啲咩好，因為好耐冇拍片，有啲生疏。去返個度假避難所先。咁其實咁我都趁依家介紹過呢隻 game 啦。咁呢隻 game 大致上都係好耐，已經係未來㗎啦。咁未來係咪真係咁我就唔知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方潮啊之類㗎。咁呢個咧係新手地圖嚟嘅都可以話，就叫呢個杜家河谷嘅。咁呢啲黑色咧就未去探索。咁有呢啲傳送點就可以去解，之後就有呢啲嘢啊。咁呢個咧有好多嘢。咁因為咧其實即係呢個方潮啦。好，咁我哋第二個地圖就係呢個尖叫戈壁，係咪咁叫咧？以下內容有錯咧，其實就你知啊，提醒咗我。好，咁我哋呢度咧就係第2張地圖啦。咁呢度有啲地方嘅島，咁例如其實佢更新咗呢個智能車站，就係租車，我咁講，租下啲羊仔。好，咁呢個就係呢個伊甸城。伊甸城其實都係嗰啲啦。咁伊甸城咧主要嘅都係方潮同方潮。仲有呢啲咧我未跑圖，而且佢更新咗呢啲魚塘可以俾你釣魚。其實我都未跑完啲圖，所以我哋到時候再跑。所以第4張地圖拉貢雪山嘅。咁拉貢雪山其實我都未跑完，所以佢多咗呢個活動咯。垂釣回賞，我唔係純回賞嘅，咁都係嗰啲啦。之後佢呢個就係哈珀克卜勒港，係攞普通。咁我都唔知點讀其實，咁冇點研究佢點讀嘅。咁呢個就係第5張地圖應該就係呢個就唔知咩嚟啊，因為我都未解鎖，反正嗰啲嘢。即係伊甸1號就係我哋啱啱嗰個地方啦。咁呢個都係，咁呢個戰場就係公會戰場嚟㗎。應該都係呢啲。
好，天馬星號其實天馬星號咧就係你上太空嘅，咁上太空咧都係搞翻啲任務啊咁咯。所以其實佢其實嚟啦，其實都好大嘅，因為主體艙啊、生活艙啊，其實都好大啊。好，咁我哋廢之後，人工島新舊服都有，呢個就係我嘅新服人工島叫九圖啊。咁舊服人工島就叫喜浪故圖。咁呢個就係我開嘅公會啦，叫星球生活圈嘅，到兩有啱啱嗰啲嘢同啱啱個消息咧，就唔使理佢，我 friend 揾開嘅。咁我哋嚟一個打靶，唔係呢個，咪4日期啊！屌，睇咗咩？我記得唔係呢個。呢個嚟個挑戰先咯。咁呢個 S 級對我嚟講好簡單嘅，你知我啊，神槍手啊！哇！X 級簡簡單單，咁我都介紹下。咁我哋臨結束前，就可以俾啲意見，可以講啲嘢啦。咁我咧呢隻 game 嘅名咧就叫 A， 就叫呢個嘅。咁大家如果話呢個星球重底新 server 咧，可以嚟呢個世嘉 S 字頭嘅呢個 server 嚟揾我嘅，一齊玩，其實我好歡迎。但係如果大家咁玩咧，咁都要俾啲 respect 嘅。咁所以我哋真係 respect 在先啦。咁其實我都真心希望，如果覺得我哋咁多位觀眾想同我玩嚟，我非常歡迎。之後如果大家想嚟呢個新商化呢個公會咧，可以嚟呢個星球生活圈，我係呢個會長。咁而且加咗記得留言 comment 下面留言 comment 我嘅。咁我咧都會回覆嘅，喺度嘅話，因為就太忙，回覆唔到啦。
咁如果仲都係未玩過，但係見到我啲片又想玩喎，你都可以下載之後過嚟同我玩嘅，記得係世嘉 S 字頭嘅呢度。咁如果想我帶嘅話，其實都歡迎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就咁多先，拜拜！記得訂閱、留言、分享，仲有呢個嘅點讚，撳呢個 like 嘅。好，咁我哋今集就咁多先，拜拜！